我噴咗先，咁佢躝咗出嚟。呢個呢，我一路同佢哋做噴嗰啲房間床鋪呢，我就一路捉咗啲出嚟俾大家睇下呢。因為佢呢個生命力好強嘅，你睇啲木塞喺晒度，一路我係捉翻啲嚟到，認識你睇佢哋吸血吸到飽晒嘅，幾大隻，所以呢，佢喺晒啲床鋪被褥嗰度啦，你一食到脹晒啊嗱，幾犀利呢隻食到。我而家捉咗佢，攞翻去做標本，俾人睇下，脹卜卜嘅隻食到。一間房都捉到咁多啊！嗰啲院舍，因為冇辦法，啲老人家呢，佢哋呢又啲衣服又唔去噴啦，咁好多時呢，其實嗰啲探佢哋嗰啲人呢，亦都會係做咗一個佢不知不覺咁帶咗入去，俾佢哋都唔知嘅。呢啲嗰啲呢，黐到我哋嗰啲藥，佢唔係真係死㗎，未死㗎。你睇下嗱，脹卜卜㗎，揾棉條捉佢出嚟。呢啲呢，喺嗰啲床啊，同埋嗰啲板帳嗰啲罅隙嘅地方，同埋喺啲衣服裏邊嗱，我掂下我哋嗰啲無敵士嘅生態環保滅蟲劑，佢都幾日先死嘅，因為我哋呢啲呢唔係劇毒嚟嘅，冇乜毒嘅，所以不過我係點都要攞啲嚟做下，俾大家睇下。生命力好強啊！啲木塞。而家啲院舍比較容易有，因為人太多，雜物又多，所以經常要清潔下，搞下衞生。OK 啦，差唔多啦。好啦，咁所以我話俾人聽，香港有木塞呢，早幾年俾人鬧，而家大家就知啦。睇下，我留翻嚟，或者俾人哋睇下啦，知道香港真係有木塞。其實而家世界有好多地方都有木塞，因為人流個物流太過緊要。得啦。